瑪嘉烈醫院心臟科專科顧問醫生馮子欣醫生。馮醫生咧喺高血壓臨床治療領域擁有超過20年嘅豐富經驗。佢唔單止醫術精湛，更加擅長咧用顯淺易懂嘅方法，將好複雜嘅醫學知識傳遞俾大家。在場嘅朋友，今日一定要把握機會，將平時諗到嘅問題或者平時遇到嘅問題咧寫落問題紙上邊，然之後咧交俾我哋嘅工作人員，之後咧我哋就會將部分嘅讀出向馮醫生提問㗎啦。好啦，講咗咁耐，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將時間交俾馮醫生，我哋有請佢嘅演講。多謝晒先嚇，咁好開心啦！今日嚟到呢度，可以同大家講一講高血壓，分享下呢方面嘅醫學知識。咁就咁我見你現場大家都嚟到現場，因為其實可以喺網上面嘅。咁如果你嚟到都係非常之有心嘅，咁都一陣間呢，其實我講嘅講座呢，我中意會有少少大家傾下偈。咁所以我會問一啲問題，咁睇下大家會唔會可以舉手嚇，即係或者睇下有冇啲可以答到我嗰啲嚇，都可能有挑戰性嘅問題啦嚇。好啦，咁啊，今日個主題係高血壓啦。咁就嗱，第一個想問大家，知唔知我哋講緊高血壓係指緊啲係咩嘅病呢？係血管，都啱，即係同血管有關啦。咁就我諗大家其實呢個係一個我諗好多，就算係平時冇乜病人都知道呢個病係大約係講緊乜嘢㗎啦，即係。即係顧名思義啦，都係話個血壓嗰度高咗。咁但係血壓係反映啲乜嘢嘅呢？咁我就先簡單講講血壓係咩嚟嘅先。咁就嗱，即係大家都知我哋有個叫做循環系統啦，就個心臟呢，就係泵嗰啲血去到全身嗰啲器官度嘅。咁佢泵嘅時候呢，就會一下一下咁收縮又舒張，收縮又舒張㗎嘛。咁我哋講緊平時嘅血壓咧，就有兩個讀數啦，一個就係咧叫做收縮壓，一個就係舒張壓。係咩意思咧？就係當個心泵血嘅時候，佢揸落去一下，咁佢咪要突然間要將個壓力係加到好高，咁啲血要擠到出嚟噶嘛。咁呢個咧就係收縮嗰下就會谷出嚟啦。咁然後咧佢谷完之後咧，又放翻開個心，等啲血又吸翻，由啲靜脈落翻個心度。咁嗰個咧就係舒張，都有一定壓力嘅。咁所以有兩個讀數嘅。咁當然你問邊，有好多人會問啦。咁樣究竟我睇邊個讀數先啱咧？通常你量血壓咪一部機咁樣有兩個讀數嘅。咁知唔知邊個先啱或者邊個緊要啲啊？有冇聽過呢個？舒張點解會係舒張咧？係啦，睇下先。係。咁其實呢個有啲複雜嘅，因為咧如果你跟翻嗰啲講法，睇下你咩年紀咯嚇。咁就因為其實血壓高咧係一個幾複雜嘅一個學問，因為佢唔同人唔同病咧，其實咩叫高咩低係相對。咁睇下你有冇啲高危嘅因素啦，即係譬如話你有糖尿病啊，有心臟病嗰啲，其實我哋所要嘅目標就要低啲咯。咁另一個問題就係咧，又唔可以太低嘅喎，因為咧啲研究發覺，如果低到一個位咧，再低咧就危險嘅喎，即係佢唔係話越低越好嘅喎。咁就而高咧，其實兩個都唔好嘅。咁就視乎翻究竟你個年紀啦，因為有啲研究就發覺咧，當你年紀越大咧，其實收縮壓同舒張壓咧嗰個走位會係越嚟越拉得開咗。即係如果後生嗰啲咧，就個舒張壓咧就比較擔心啲。但係到去到年紀大咧，因為你正常隨住年紀咧，你嗰啲血管咧會令到佢呢個舒張壓會調翻轉頭，都越嚟越低。咁就而嗰個收縮壓越嚟越高，咁去分翻開，即係有呢個咁嘅現象。咁所以咧，我哋要就翻你本身嗰個體質咧，去決定邊個血壓係最適合你。咁所以呢個就比較複雜啦。咁呢個就唔係今日可以講得咁複雜啦。即係簡單嚟講，因人而異啦。咁但係我今日當然講比較簡單啲個大眾都啱嘅講法。咁我一路講落去啦。
好啦，咁就呢個就係圖咧，就係話當我哋心臟要泵血嘅時候，就會收縮同埋舒張，所以有兩個壓力讀咗出嚟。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比較新啲嘅2025年啦。咁美國心臟協會就出咗個指引，何謂高血壓，何謂正常咁樣。咁呢個係講緊一般大眾嘅。咁你當你唔好理佢咩年紀，有咩病啦。總之呢個係大部分而家我哋追求嘅指標就係呢個啦。咁正常呢，就係個淺綠色嗰度，你睇翻就係120就係收縮啦，然後舒張就80以下，咁就係正常。咁你話高過呢個數點呢？即係120至129啦。咁佢又未話去到叫高血壓嘅，你個理解就可以話呢個係叫做窄界啦，即係又唔係完全正常，但係又未去到高血壓嗰度。咁但係咧就要留意啦，即係你再唔理佢咧，就有個風險可能會真係叫高血壓。咁但係就要自己注意下平時嘅飲食啊，要小心啲咯。咁就再高啲就高血壓1期、2期，甚至再高啲就危險期咁樣。咁我哋就容許咧就比較相對高啲先開始食藥嘅。如果你唔係高到一個危險嘅話咧，可以試下就戒口啊，做運動啲比較簡單嘅方法，睇下可唔可以做咗都會低翻，咁就最好咯。咁係應該堅持住先嘅嚇。咁一陣間我會講到噶啦，再下一步。好啦，咁下一個問題啦。咁究竟嗱，當然如果我去量血壓，我就知自己有冇高啦。咁一般人未必會個無端端去走去量血壓噶嘛。咁究竟我點知自己係血壓高咗呢？如果而走去量血壓呢？係，但係個問題頭赤赤都好多人會有噶嘛，即係我都會㗎，即係有陣時太過緊張啊啲嘢，我會頭赤。咁但係即係我意思就話係一個症狀，但係呢，佢又唔係好有指標，因為好多嘢都可以頭赤赤嘅。咁所以呢，仲有冇啲咩比較肯定啲？即係一見到佢我就話一定係高血壓，有冇一啲咁嘅症狀呢？你諗下，面紅耳熱但係佢嗰個甲狀腺高都面紅熱嘅喎嚇，緊張又可以嘅喎，心跳係啦。咁但係你心律不正都可以心跳噶嘛？我唔知有冇聽過有叫心律不正，即係嗰啲心房顫動咧，好最多噶啦嚇。今日冇特別講，但係呢個都有關係嘅，都會嘅喎。咁點？頭暈但係頭暈更加啦。年紀大嗰啲成日都話頭暈嘅，同即係離親都話頭暈。咁其實我都好難分究應該係個腦有問題啊，定血壓都可以嘅，係啦。好，所以你講得啱啦。其實頭先嗰啲咧都喺晒度嘅。有咩症狀咧？嗱，可以暈啦，定頭暈啦，心律不整啦，疲勞啦，甚至有啲人會覺得嘔啊、護心啊，咁嗰啲都有機會。你可以影低佢，但係我想同你講個問題就係呢啲其實好多病都可以，係啦。咁所以其實睇書就好似好明白，實際上唔係好有用。即係講得現實就係話，你講完都係哇，個個都成日都夠咯，咁我咪成日都高血壓咁樣。即係其實唔好幫到。所以正點解高血壓危險咧？就係其實佢係好難預測嘅。即係甚至咧，我同你講，大部分咧要有到咁嘅症狀係好高先會有。你少少高咧，你高少少通常都冇，大部分都冇乜嘢，所以你係唔知嘅。咁所以亦都係作為醫生，我哋其中一個挑戰咧係好多時大部分有血壓高人自己都唔知自己有，除非佢自己會走去量。咁但係你無啦啦，你唔會走去量血壓噶嘛？除非你本身有其他病，你就會有個習慣。但大部分嘅城市人咧係佢唔會無端走去量血壓嘅。咁所以咧，亦都呢個係世界都知嘅。我哋做好多研究咧，就發覺咧其實真係已知有血壓高人係只係一小部分咯。大部分咧其實一路都唔知自己有，甚至發覺有個年輕化嘅趨勢咯。即係而家越嚟越後生咧，佢一嚟到已經係200幾入院噶啦，中晒風先入。今日知，到時就知。即係你去到差到要中風先知嘅，啲人誇張到咁嘅。咁但係問題問佢之前咧，佢又冇乜唔舒服嘅喎，冇嘢。嗱，我唔知佢係我定真係冇啦嚇，或者佢自己即係有就詐冇事咁樣咯。咁但係我所知有好多人係基本上入到嚟已經係好差先入嚟。咁所以咧又走翻轉頭，我點知自己有咧？呢個係個問題喺呢度咯。好啦，咁另一樣嘢啦，咁點解會有高血壓咧？
大家知唔知啊？有啲咩原因令到有高血壓啊？嚇，年紀大係一個係啊，仲有咧嚇，肥胖冇錯冇肥胖係啦，暴飲暴食，即係佢食嘢鹹咯嚇，即係當然係啊，鹽分過多都係一個係一個危險因素嚟嘅，少運動啦，肥胖啦，咁另外就有一啲就其實大家都耳熟能詳啦，係緊張咯。我有個病人呢，佢就一路就高血壓醫極醫唔好，睇咗咁多醫生醫唔好，走嚟我度問我點解，咁我話同佢傾偈啦，話喂原來佢哋好緊張，同埋呢，佢知道自己每次量血壓更加緊張，一個挑戰咁咧。咁我話你咁緊梗係高啦，咁你可唔可以試過唔好咁緊張而量呢？咁樣其實大概控制唔到㗎，即係個問題，我就同佢講，佢係控制唔到自己。咁原來佢本身個人就好容易緊張。咁但係每一次呢，就係佢攞個毒數俾人睇，咁人就哇200幾，食嘅有啲200幾咁樣。咁話喂，咁其實你咁緊張呢，嗰個毒數就唔係咁反映個真實。咁應該會講㗎啦，因為量血壓其實係有個方法，你要跟住做，你唔可以就咁伸隻手落去，咁就叫做嗰個就唔啱嘅。咁好多時啲人就會有好多疑問，就係因為佢本身都唔知點樣去量先叫啱。咁所以我一陣會講埋佢正確嚇嗰個量血壓嘅方法。好啦，個成因呢就係嗱，飲酒過量啦、食煙啦嗰啲唔健康啦、黐肥啊、太鹹啦、壓力啦。呢個壓力嘅問題就係其實因為好多人都有，所以點解會好多人血壓都高？係有啲因素你係避免唔到嘅。咁但係有啲呢，你就可以控制到，譬如食嘢啊、運動嗰啲，其實呢個就基本要做好咯。咁所以其實個信息都係，就算你知唔知自己有冇事都好，如果可以嘅話，你平時嗰個飲食嗰度要做好先咯。你唔使等到佢有你先嚟醫噶嘛嚇。咁所以亦都係個預防嗰度係非常之緊要嘅。咁食嘢嗰度啲反式脂肪啦，咁都係危險。咁呢個今日我冇特別講。如果你有機會聽下有啲咩食物係反式脂肪，就要唔好食啦。咁食多啲蔬菜都係有用幫助到嘅。好啦，咁所以講咗咁耐啦，就係走翻去頭先，我都好似未答呢個問題。咁我點知自己有血壓高呢？如果靠嗰啲病徵，其實都唔係好可靠。咁同埋大部分嘅人都係冇乜病徵，咁點先知呢？你諗下，真係唔知啊！嗱，如果你本身有其他病睇下醫生就唔難嘅，因為通常睇醫生都會同佢量一次。咁所以一大部分真係已知有其他病嘅病人，如果嚟到公立醫院呢，呢個我都唔擔心，因為我已經整晒一排咁，大家去伸隻手。難在有大部分嘅人都係冇呢個習慣噶嘛，佢可能冇其他病，佢平時唔覆診唔睇醫生嘅，咁永遠佢都唔知咯，係咪？咁所以呢，其實你睇翻呢，而家最新歐洲佢個建議呢，就係其實成年人呢，如果佢細過40歲呢，係每3年要去檢查個血壓一次嘅。你就唔使理，總之你要去量一次。咁就如果你冇其他病啦嚇，咁如果你係大過40歲呢，係每年要去量一次。咁佢英文叫做 opportunistic screening， 即係機會性篩選啦嚇。咁呢樣嘢其實唔係度度都有嘅，因為以前冇咁嘅建議嘅，但係而家個新嘅指引係有呢個咁嘅建議俾大眾咯。咁呢個其實信息都要推出去嘅，我覺得就咁但係呢個呢，亦都有好多隱藏嘅嘢要留意，係點樣篩選法？呢個都係一個難題。即係話我知篩選好啊，咁但係我點樣去做到呢樣嘢呢？喺一個社會度其實係好難嘅。你去邊度篩選？除非你自己買。同埋買嘅時候，你點知買嗰個儀器啱唔啱？你方法度啱唔啱呢？冇準，你唔知噶嘛。咁如果嗰啲錯，其實都幫唔到嘅。你一定要係每一步其實都要有個方法先得咯。咁所以你要做到一樣嘢，其實講就好似容易，但係做到落實其實都唔係一個咁簡單一件事嚟嘅。咁地方去邊度啊？係咪先？你喺邊度有一個咁嘅儀器，同埋有嘢咁又點呢？如果有啦，我高啦，咁又如何？咁你又跟進又另一個問題，即係成件事就係呢個係剪一句話，但係你點樣落實做？咁其實係好多功夫要之後要跟進。咁呢個此乃後話啦。咁但係至少我俾個信息你，建議你3年一次啦。如果後生嗰啲，如果大過40歲，每年都要做一次。
咁如果你係做咗出嚟，發覺係窄界嗰啲咧，就可能都要每年都要做噶啦，就唔好3年啦咁樣。好啦，咁下一個問題就係啦，如果我去做篩查啦，咁我點樣去診斷到點樣去用咩方法咧？當然你話一個血壓計啦咁樣，咁但係血壓計咧其實都係複雜嘅，因為咧坊間係好多唔同牌子嘅血壓計，唔係個個都一樣嘅。咁呢個係第二個問題，係其實醫學界都知道呢個問題，因為你好多種㗎嘛，你有啲係水銀啦，有啲電子啦，有啲就手腕，有啲手指，有啲手機，而家都有啦。咁你邊個先準呢？因為你越多呢，有另一個難題就係你唔知邊個先叫做準咯。咁當然我哋醫院嘅，我哋就有個要求，即係我哋喺醫院擠喺度嗰啲儀器，我哋係要揾人專人去度過晒，真係準確先可以用。咁但係你出邊坊間就你任你買乜，去個百貨公司可能如果網購都得，咁都買得過。咁嗰啲係咪一定準呢？又唔係嘅喎。咁如果你揾一個唔準嘅量，咁你咪成件事又查禍咗咯，係咪？咁所以另一個難題，我哋而家其實有挑戰就係呢，我哋要有個認證嘅。其實嗰啲如果係血壓計呢，係有一部分呢係要經過認證，咁有個證書，咁嗰啲先算嘅。咁問題就係你要知道呢樣嘢咯，即係你唔係隨便揾個手指咁樣夾落去就叫高就得咯。咁呢個係第二個你要留意呢，係個血壓計本身係有要求嘅。咁理論上有網上邊呢，有啲 link 呢係話俾你邊一類嘅血壓計係受過認證係先可以用。咁你要有一個咁嘅 link，你要上到去查到。咁今日我冇整喺度啦，因為驚費事好似宣傳咁樣，我冇整。但係呢樣係有嘅嚇，佢唔同嘅牌子係認證過，佢有個 model 係認證過先算。咁你用翻個 model 先得咯。咁佢成日會轉嘅，每年都可能嚇。咁呢個就另一個你哋要知咯。好啦，咁啊，而家講少少血壓計啦。頭先我講血壓計都好多隻嘅，一般你哋見到，我諗傳統我見嗰啲就有個水銀，擠咁，我由細到大見慣。咁呢啲好傳統嗰啲啦嚇。咁但係就麻煩就係你要有個聽筒，你要識聽啊。咁你未必做到。咁而家當然就多咗好多新嘅儀器啦。咁最簡單就係一個電子嗰啲，你包住隻手，撳個掣，佢就咁啊 show 出嚟。有兩個讀數咯，咁另外有啲就仲更加簡啲，就手腕嘅，佢就或者手錶啦、手腕啦，咁嗰啲就更加方便啊！我只係話方便，但係咪準確呢？就未必嘅嚇。咁你話如果醫院其實都係用啲用手嗰隻，同埋就全自動咯，咁啊唔使你揾人聽啊，因為你未必識自己去聽咁樣咯嚇。咁就呢個就係講個血壓啦。咁呢個但係有個唔好處呢，佢係一次嘅啫。咁記唔記得頭先我同講有啲人呢，佢一知道自己量血壓就好緊張，一緊張佢咪高咯。咁所以每次佢都高嘅。咁當然你話啊，咁你係冷靜啲咪咯？咁佢冷靜唔到喎，好得意。你點冷靜佢都話冷靜唔到。咁我呢都明白，即係我見好多，甚至你話我喺醫院呢，因為每個人嚟覆診呢都會量血壓㗎。有啲人係次次都高㗎。咁但係你問佢攞翻屋企個，佢好好嘅喎，佢又每次都正常嘅喎，即係我又解釋唔到啦。咁其實醫學界有個名嘅，就講呢啲叫白袍症，即係佢係每次見醫生先嚟高，咁都知嘅。咁呢，所以咧問題就係難係第二個另一個難題啦，就係佢每次嚟都高，咁我點知佢真係高定係白袍症咧？係嘛？即係我都難噶嘛，我都唔知信唔信嗰一刻，佢又話佢自己緊張，我話你，但係如果你唔係緊張，或者你本身係緊張，或者都係高量都係咧，咁我咪如果我唔理佢，咁你咪一路係高落去咯，係咪？咁所以咧，其實都有另一啲方法可以幫我哋去 check 到個血壓嘅。有兩種如果你跟翻個 guideline 佢指引咧，就話要建議個病人自己屋企量，喺佢哋自己冇咁緊張量，咁就呢個可以幫到嘅嚇。咁我就攞嚟屋企讀數啦。另一個就叫做24小時個動態血壓監測啦。咁就係一個咩嚟嘅咧？就一部機咧，就你可以帶翻屋企，就帶成日。咁佢就 set 可能1個鐘頭、半個鐘頭量一次。咁佢自動波噶啦，你唔好理佢啦，由佢量。咁佢通常嗰個你就會冇咁緊張咯。咁就可以真係睇到成日嘅血壓。有幾個好處咧？第一就係睇到佢成日血壓嗰度個變化啦。另外睇埋瞓覺之後咧，嗰啲血壓個高低，咁都有啲指標性嘅，比較複雜啲，唔講咁深啦嚇。咁但係即係簡單成日嘅血壓嗰個高低我都好清楚晒，一目了然嚇。咁就好過你淨係當一次咯。
咁但係有個唔好處就係呢啲機通常貴啦，就唔係咁容易你個個都可以有嚇。咁你醫院會有嘅，咁但係得幾部就每次都你咁多人個量就搞唔掂。咁所以我都會俾一啲可能真係懷疑白袍啫嗰啲啊，咁我就俾佢一個借一日佢翻去量，咁我咪清楚晒有冇事咯，係咪？好啦，咁啊除咗量血壓呢，嗱我呢度呢都會寫低咗呢，仲有其他嘢會做嘅。如果個病人佢發覺係新嘅有高血壓呢，我哋除咗量血壓之外，仲係要驗埋其他嘢，驗下血啊，留下小便啊，同埋做心電圖。咁你知唔知點解我會再要做多少少嘢呢？你估我哋做呢樣嘢有乜關係咧？同個血壓嗰度，知唔知啊？冇錯，其中一個係睇個原因，即係嗱冇錯啦。當我發覺有個病人佢係高血壓嘅，咁我要知佢有冇原因噶嘛？嗱，有一部分係永遠都揾唔到嘅，有一部分咧就係頭先講嗰啲啦，佢可能係食嘢唔好啊、三高嗰啲啦。咁仲有一啲咧喺荷爾蒙失調啊，咁嗰啲原因我要針對性醫嗰啲病，而唔好淨係撳得血壓咯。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但係都唔係完全。仲有另一個原因就係我想知佢咧啲血壓有冇高到影響其他嘅器官？譬如咩呢？就一陣間會講啦。有機會係眼啦，可以係個腦啦，可以個心啦，可以腎啦，即係所有器官都可以因為血壓高而搞到差咗嘅。咁我就想知佢係咪差到一個點呢？其他都好似有問題嚇。咁所以我要盡早會知㗎嘛。咁所以我如果要做足成套呢，就要做埋其他，譬如話尿液分析呢，佢可以睇到佢有冇蛋白尿，就知佢個腎係咪已經受傷咯。咁嗰啲理論上呢，如果你夠早發現呢，係可以翻轉頭嘅，即係你唔使差到要洗腎，我先翻唔到噶啦。去到嗰位差到洗腎呢，就點做都冇用噶啦。但係如果你夠之前未去到咁差嘅時候，早啲知道呢，你控制到個血壓去翻正常呢，佢可以好翻嘅嚇。咁嗰啲係好，所以點解咁早要睇定有冇事咯？另外點解要做心電圖就係睇當然有冇心臟病啦。咁因為如果你長期血壓高嘅話呢，當然其中一個冠心病啦，另外個心會發大咯，因為佢血壓高咧，佢要好用力去泵血咧，咁佢慢慢咪自己都個肌肉會厚咗咯嚇，咁所以呢個係其中一個症狀，我哋睇到佢點嗰個血壓有幾嚴重咯，即係如果佢本身係白袍症嗰一刻先嚟高咧，佢應該其他嘢唔會有事嘅。但係如果係因為長期血壓高搞成咁咧，佢就開始其他血管開始有問題，其中個心臟發大係個現象啦。咁我知佢應該係比較長時間血壓高，咁我咪知道呢樣嘢咯。好啦，咁就頭先我講過啦，所以如果我要去診斷到高血壓咧，有好多現實上面嘅細節要留意嘅。第一個就係個裝置，你 check 血壓嗰個裝置要經過驗證嘅，呢個係第一步，你要揾到呢部機先。第一樣嘢。好，第二樣嘢咧就係要知道點樣去正確呢個量血壓嘅方法。咁呢個就好多人又係唔知道嘅，佢以為就咁伸隻手落去就得，咁其實係錯嘅。因為點解咧？你如果本身個心、你個身體或者你個本身嘅情緒唔係一個好亢奮嘅狀態咧，係一定高嘅。如果你做運動做緊嘅時候，或者啱做完都一定高。咁所以咧，有啲人咧你就哇行完樓梯先嚟量，咁你梗係高啦。咁所以嗰啲就唔算數嘅。如果你跟翻個正確方法咧，要休息至少5分鐘坐定，同埋坐得要好 relax，個人好放鬆啦。咁同埋你30分鐘前一定要唔可以做運動，唔可以飲咖啡，唔可以有咩興奮劑，嗰啲要戒咗先量先準嘅。即係要唔好急住要即係有小便屙咗先啦嚇。咁同埋你量嘅時候咧，要坐嘅時候咧，你個雙腳咧係要攤開，即係你唔可以雙腳揸緊，因為揸緊個腳咧，你係會將個血壓整高咗噶。咁所以你要雙腳要掂住個地啦，放鬆啦，就係手同埋咧係要擠喺個台上面放鬆咁嘅狀態下去量個血壓先準嘅。咁同埋你量嘅時候最好有衫就嘅衫袖嗰啲咧就除咗佢咯嚇，咁嗰啲都影響個讀數。好啦，咁所以你個準備嗰度，第一你要準備得好好。好啦，
第二個咧就係個技巧方面啦。咁呢個你可能對於你嚟講傳統，如果醫生嗰啲就可能會用個聽筒幫手聽幾時舒張，幾時係即係大疏力、小疏力嗰個分別啦。你哋未必識聽嘅時候，都係用啲電子都好好啦，佢哋會自己測到。咁呢個就第二樣嘢你要知道啦。同埋咧，你揀嗰個量血壓嗰個 size 咧，要就翻你嗰個手嘅大細，要啱 fit 嗰個先準確嘅，係啦。咁就量嘅時候咧，就要喺個膊頭同個手踭中間嗰個位包住咯嚇。係啦。咁就如果你有聽筒嘅話咧，通常個聽筒會擠喺個前臂嗰個位聽住嗰個脈搏。咁呢個比較係我哋有關啲，你可能好少會聽。但係如果我哋嗰啲醫護嗰啲就可能會加埋個聽筒聽住你個聲幾時係啱係 systolic 幾時 diastolic。好啦，咁所以就簡單嚟講，你就如果你量血壓嘅時候都要跟足嗰個做法。咁香港少啲，我見有啲外國咧個成張大 poster 貼喺出邊，咁你睇住做嘅咁。即係呢啲你要自己去留意住咯。好啦，咁就講完點樣去診斷啦。第二個問題要問呢，就係咁高血壓有乜危險呢？即係點解我要知道自己高血壓呢？當然你話如果高血壓冇危險，我知嚟做乜啫？講真咪高咯咁樣。咁我諗大部分人都知道高血壓有機會中風嘅，呢個大家都應該會知道嘅。但係問題就係唔係淨係中風咯，仲有其他問題嘅。咁就仲有冇？知唔知仲有啲咩危險啊？係算中風，係啦，啱。即係呢個好多人都會驚㗎啦。但係衰在就唔係淨係呢樣嘢咯，仲有其他係啦。咁嗰啲就可能我今日會講啦嚇。即係仲有咩危險咧？就係頭先講啦，佢個併發症咯，即係話佢因為長期高血壓而引致嘅問題。咁可能本身有可能都有呢個問題，但係唔知係因為血壓有關嘅嚇。咁有咩嘢咧？就哇好多器官都得㗎。第一，你可能會眼個視網膜嗰度睇唔到嘢啦，因為佢啲病變。另外就心臟衰竭咯，心臟衰竭咧就而家越嚟越多人講嘅。當然心臟衰竭咧係一個好舊好多人都知嘅病嚟，但係好多人都唔知道咧佢嗰個危險性咯。因為我哋以前咧就擺咗好多資源咧去醫呢個心血管病，即係急性心臟病啊、通波仔嗰啲啦。咁心臟衰竭就少啲人講嘅。其中一個原因點解咧？因為其實佢可以做到嘅嘢唔多咯，即係藥嗰度可能之前都係得幾隻可以醫到，但係近年就出咗好多新藥，咁多咗好多方法可以醫治，咁所以漸漸而家個重點就走翻去心臟衰竭。第二樣嘢就係啲人發覺咧，心臟衰竭個危險性咧並不比心血管低咯，甚至可能更加危險，即係更加有死亡危險。咁所以而家你睇翻美國嗰個指引咧，都有新嘅評估方法咧，係針對翻心臟衰竭嘅。咁所以而血壓高咧係同心臟衰竭係非常之大關係。咁所以你講緊早期嚟講，如果長期唔理佢係由得佢高咧，個心臟就會好容易會衰竭。咁中風就係爆血管啦嚇。另外就腎咯，腎就係佢有機會令到腎衰竭，甚至要差到要洗腎都會。咁就其他嘅就血管硬化啦、性功能障礙。咁相對嚟講就冇咁致命咯，咁都係影響大嘅嚇。咁就呢幾樣嘢，所以大家要知道嗰個危險性。好啦，咁就第三個啲人成日會問我啦。好啦，我知道自己高血壓啦，咁亦都知有咩危險。咁但我點樣去處理呢？咁好多人就會當然知道都要食血壓藥啦嚇。咁就但係有幾個難題嘅。第一咧就係佢哋成日驚咧食藥一食開咗咧就唔停得咁樣。呢個其中啲人成日問我嘅。第二個咧就係有啲人咧唔知點解食極都係高嘅。呢個第二個難題嚟嘅。真係㗎。雖然咧血壓藥其實好多種嘅。哇！我諗有冇7-8種，即係好多嘅。而家好多款式，好多唔同牌子、唔同類型都有嘅。咁啲人甚至食晒啊，俾佢都仲係高嘅嚇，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咁另外就有啲人就覺得，如果食完好翻，可唔可以停呢？就成日問我嘅，我可唔可以食幾個月好翻就停啊？咁好想咁嘅，或者減藥咯，咁樣成日問我呢個問題。
咁就好，咁我就會講解下啦。好，咁治療方法方面呢，咁有當然頭先講咗啦。如果你發覺自己血壓高嘅話，第一就唔係諗食藥先嘅，一定係諗你本身自己係咪做得唔好先嘅。即係諗翻你平時食嘢係咪太過鹹啊，或者太少運動啊，或者個人比較肥啊嗰啲啦。咁就理論上你嗰啲要處理好先啦嚇。咁就亦都講翻多啲啦。而家隨住我哋嗰個知識水平高咗呢，就發覺多咗好多方法可以處理頭先講嗰啲問題嘅。咁運動方面呢，其實都有一門學問啦。咁但係我當然今日冇咁嘅時間去講啊。理論上運動本身都好多嘢要留意點去做運動啦。咁如果當然另一個新興講係減肥咯。點解減肥呢？就係因為以前呢，我哋又係唔係好多方法。咁而家多咗好多輔助嘅方法。咁但係當然唔建議用嘅。但係有啲人呢，係真係去到一個點呢。佢唔係話簡單食多咗嘢咁簡單，而係佢有個惡性循環。因為你諗下，如果佢本身佢係叫做黐肥咁樣啦嚇，佢本身肥到個點咧，佢做唔到運動根本，即係佢唔係唔想做，因為佢本身太重咧，你喐都難喐啊。咁仲點去做運動咧？咁所以咧，佢個不斷係有個惡性循環，就越唔喐就越肥，越唔肥咧佢就越係中意食嘢喎。咁就變咗成件事就越嚟越難處理咯。咁我哋去到一個病態咧，叫做病態嘅情況咧，要有啲特別嘅方法㗎。咁我哋有一啲嘅專科係專處理肥胖呢方面嘅，咁可以去到當然做手術又得。咁但係當然一般人唔需要去到呢個位。咁但係有啲人係需要嘅。咁我哋講之前都搞咗啲有關肥胖嘅講座咧，咁請咗好多專科醫生啊呢方面嘅專家嚟，咁都分享過，我發覺都幾有趣嚇。咁佢哋有講過有個 case 咧，係基本上佢要做縮胃手術啦，但係佢肥到唔敢同佢做，因為太危險。咁要加埋啲新類型嘅藥咧，咁同埋一個好 intensive 嘅療程啊，咁樣去做運動，咁然後降到一個點先再做手術，咁就成功。咁所以呢啲嘢就係好多功夫喺後邊。咁但係大家當然都一般人就唔使去到呢度啦。咁但係亦都要知道其實有好多呢方面嘅發展嘅，而家醫學上面啦。咁就當然一般嘅，你要唔好食煙啊，唔好食咁鹹啦。仲有如果佢講法就係有啲代鹽嘅，佢一代鹽即係佢唔係鈉嘅鹽，有個講法就係嗰啲就其實代咗傳統嘅鹽呢，就可以唔會令你影響個血壓嘅，係啦。咁即係呢個方法啦，好似代糖咁係另一種嘅鹽啦嚇。咁就藥方面呢，其實就有好多唔同嘅藥嘅。咁有一樣嘢你哋要知呢，其實藥呢都有分等級嘅，佢唔係每隻藥呢都同樣咁重要嚇。雖然大家都可以降血壓，但係呢，佢有啲呢，因為佢係經過做過好多研究呢，係證實佢唔單止降血壓，仲可以幫你減低嗰啲併發症。咁嗰啲通常就重要性會高啲咯。但係有啲藥咧就可能佢就冇啲咁嘅研究證實去做呢樣嘢，但係可以降到血壓。咁但係都好過冇。咁相對嚟講嗰啲我哋就擺喺冇咁重要嘅位置，即係話係你重要嗰啲開咗都唔得，就加嗰啲落去。咁所以有呢個分別。咁呢啲我哋醫生就會分到。咁呢個其一。第二樣嘢咧就係大部分人咧都發覺係唔可以淨食一類嘅，即係研究做過啦。大部分可能要至少2隻或者3隻先做到呢個效果。咁有啲人問啦，咁究竟我用一隻食到去好高嘅份量啊，定係用2隻或者3隻食少少，邊樣嘢好啲呢？咁呢個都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咯。咁就所以呢個又係我哋會着重嘅。食一隻嘅好處就方便啲嚇。咁但係亦都係，如果我食一隻食到好高呢，就容易啲有個副作用咯。咁如果食2隻嘅話，唔使食咁高咧，就有陣時有個協同效應，令佢2隻都唔食咁多，但係個效果都更加好。但係 combination 即係話2隻加埋咧，都有唔同嘅組合，我哋需要去考慮。咁呢啲屬於醫生嘅範圍啦。咁我哋會揀呢2隻係互相互補嘅組合而去比嚇。咁呢個又係方法啦嚇。咁所以就比藥其實都有好多學問。咁當然有啲人咧就死都唔想食藥嘅，咁佢話一個疑問就係會唔會食咗藥唔停得啊？成日咁問我嘅，咁理論上就冇呢個咁嘅醫學講法，即係唔係話食咗會上癮，即係唔係嗰種唔停得，佢以為係嗰種，就唔係嘅。如果你
血壓當然你低翻唔使食梗係最好啦。只不過個難題係大部分我見過人咧，單靠頭先講啲譬如做運動啊、戒口咧，都做唔到去降血壓嗰個即係低到嗰個效果咯。因為佢本身如果係高少少嘅話都可能得，但係如果佢真係高好多嘅話咧，你就算幾努力都好咧，你要去翻一個我哋叫做合格嘅水平咧，都係好難。咁所以大部分咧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佢要靠個藥嘅幫助先可以去到嗰個水平，而先至唔停藥啫。即係唔係理論上唔係話食咗唔停得嘅，只不過好少人去堅持到嗰種嘅運動量。即係你可能每日做成半個鐘頭大運動咁。其實未必個人去堅持到呢樣嘢，因為你好容易就會氣餒噶嘛。可能做1-2個月得，但係你慢慢又懶啦，又唔喐啦咁樣，咁咪又翻上嚟咯。咁所以你諗下個難處就係呢啲嘢建議係有，但係可以堅持到個人係唔多嘅。咁單憑意志力而去到控制血壓嘅人都唔多，所以點解咁多人最後都要食藥咯？咁另一個好活生生嘅例子就係，甚至我知醫生都係咁嘅。啲醫生點樣講呢？係話佢話 check 到個膽固醇好高，咁都知道你戒口咪得咯。但佢寧願食藥都唔戒口，即係佢話太辛苦啦咁樣。即係你話佢自己都做唔到，咁點教人呢？即係我話俾你聽，即係講現實就真係有啲咁嘅人，我要同你分享下。咁所以冇辦法，真係有啲人，即係當然其實如果你堅持都係好似，我都會咁同你講，你要堅持嘅嚇。即係雖然係難嚇，咁但係唔得冇辦法，咁我又食藥啦。咁講嚇。咁但係同埋食藥真係有機會有副作用咯嚇，咁所以可免則免啦，但係唔得嘅就好過你由得佢高而有併發症咯。咁啦，咁講到食藥啦，有啲咩副作用呢？嗱，咁又可以好多隻嘅喎，咁視乎翻你食邊隻藥啦。我唔講 detail 啦，有啲咧會食完會咳嘅，咁有啲就會頭暈啦，會腳腫又有啦嚇，心跳慢又有啦。血壓過低當然會啦嚇，咁食埋胃部不適都有機會，咁視乎翻你食邊一隻藥啦。好啦，咁就下一部分啦，就點樣預防高血壓啦？假設如果我真係冇血壓高嘅，咁我點樣去預防呢？咁就都係，如果預防嘅話，都係啲頭先講啦，注意嗰個生活習慣啦，要做多啲運動啊，食多啲蔬菜啊，纖維嘅食物就唔好食咁鹹咯，就唔好飲咁多酒啊，食少啲唔好食煙咁。嗰啲一般都係大家都知㗎啦，係做唔做到咁解啫。我覺得啊嚇。好啦，做第4個啦。咁頭先都略略提過㗎啦。點解有啲人食極藥都唔好嘅個血壓？都高嘅咁樣，呢個我哋都間唔中會有啲咁嘅問題出嚟嘅。咁就你估點解呢？呢個係一個好經常我哋開會呢一個大 topic 嚟嘅，即係我哋開有關高血壓會呢，通常啲人會攞啲題目出嚟講噶嘛。呢一個係到而家都解決唔到嘅問題，因為其實係好多原因嘅。咁我可以講幾個大家容易理解啦。當然第一樣嘢就係其實佢冇真係跟住食咯。即係呢個係好多嗱，但係呢樣嘢唔好諗咁簡單，因為點解呢？你記唔記得頭先我講呢？通常食血壓就都要食多過一隻噶嘛。咁簡單嚟講就係佢哋食好多藥，加埋本身有其他病，可能三高，咁佢有一連串嘅藥加埋，咁而通常呢啲病人都可能年紀翻咁上大嘛，咁所以佢要食齊咁多呢，係會有啲困難嘅，都明。佢未必有心，或者即係食下都跟唔足咁樣。咁所以我發覺我哋發覺一部分係佢食藥係跟唔足個指引去食，而佢哋冇講嘅最慘，佢每次都唔會講出嚟，又唔誠實，剩咗又收埋又話冇剩，咁我哋唔知噶嘛，我哋話係咩又高嘅，加落去都咁高嘅，我又唔明喎，我問埋加上去咯，佢又唔誠實，咁點搞呢？係咪？你講俾我聽，我有辦法處理，佢又唔講。好啦，咁呢個係其一啦。第二就係副作用咯，佢係有陣時唔係真係唔想食，即係食完唔舒服。咁又唔出聲喎，佢又唔食咯，食少啲，自己減咗又唔出聲嚇，咁嗰啲咪出事咯嚇，嗰啲要講係因為點解呢？我呢隻唔得，可以俾第二隻啊嘛嚇，咁好多可以揀嘅。好啦，咁就仲有啲咩呢？就係呢個就係你仲有個可能性就係呢，佢本身可能食緊其他藥源同嗰啲血壓藥係有啲相撞。或者佢食緊啲藥係會令到血壓高嘅，
嚇，咁嗰啲就要 check 咯，即係我 check 下究竟係咪仲有其他佢做緊係令佢抵觸我俾緊嗰啲藥，咁呢個另一樣嘢啦。咁就而仲有一個可能性係真係佢啲血壓係咁頑固，我哋有啲叫抵抗性高血壓啊，即係話呢係真係佢差到呢食好多藥都唔得，咁係有呢類病人嘅，我哋知嘅。咁就仲有一個可能性，其實呢度冇提，就係呢佢有其他隱藏嘅原因，而係我哋未揾到嘅。簡單就可能荷爾蒙失調，可能之前冇 check 過咯。咁呢個好明顯啦，即係佢有啲荷爾蒙失調，而嗰個未處理好，咁佢咪繼續血壓高，或者新啦，或者佢 on top 有啲新嘅病令佢有谷高嘅血壓，咁嗰啲我哋要處理啦嚇。咁然後除咗之外，就係話佢係頑固性高血壓，就係佢本身係好頑強嘅。咁我哋醫學界嘅定義係咩呢？就話如果你食咗3隻血壓藥到最高份量都仲係去唔到個正常嗰個位置呢，咁就係嗰啲叫做頑固性高血壓啦。咁就變咗嗰啲就算係一啲好難控制嘅咯。咁就當然你問究竟係有幾多人呢？咁其實呢，我發覺都唔少人呢。如果你跟呢個定義呢，都係頑固性，即係其實唔少人要食3隻甚至4隻5隻先控制到係嘅血壓嘅。咁但係一般人呢，都會冇話咪食5隻咯，冇乜所謂嘅，即係一路由得佢咯。咁變咗就相對地都唔係咁理想咯。好啦。咁就除咗藥物治療呢，咁仲有啲咩方法呢？咁就其實都有好多其他方法嘅。其中一個呢，就係比較近年新講㗎啦，就係話叫做呢個交感神經消融術。唔知大家聽過呢樣嘢未呢？咁呢就係點呢？就係呢樣嘢其實呢，就係呢個技術就係新啦，但係呢個概念就唔新嘅，即係每個人咧都有一個叫交感神經系統，咁佢係有咩作用呢？就係當你緊張嘅時候呢，你個心跳會快啊，咁就個人好振奮啊，咁就係當你遇到危險嘅時候，個交感神經有佢個作用，就令到你咁嘅反應。咁就發覺就係呢，其實好多人嘅血壓高呢，係同呢個系統過分活躍呢係有個關係。咁以前嚟講呢，要處理呢啲問題呢，咁麻醉科醫生啊、外科醫生呢，佢有個方法呢，可以做啲手術呢，就令到佢呢將啲過分活躍嘅神經呢去等佢靜止咗佢，等佢唔咁容易控制到血壓。咁但係用呢咁外科嘅手術方法呢，其實就好大噶嘛。咁變咗就其實知道呢啲咁嘅可能性，但係都唔會用嚟做治療嘅。咁就但係有啲之後個研究發覺如果我唔使做個開胸大手術，用一啲微創嘅方法，會唔會又可以做到同樣效果呢？咁就係發覺呢，原來呢個咁嘅交感神經系統呢，喺嗰個腎嗰個血管嗰度呢，動脈血嗰度呢，即係血管嗰度呢，就係呢會係纏繞住啲腎嘅血管，咁令到呢啲血管呢，就同嗰個交感神經係非常之近。咁而呢，就發覺呢，如果可以將一啲嘅儀器呢，就係擠落去嗰個沿住啲血管呢，上到去個神經線嗰個附近呢，俾一啲嘅熱力佢，將啲過分活躍嘅神經線呢，就燒咗佢，等佢唔好咁活躍。咁呢，就發覺，如果有啲好難控制血壓嘅病人做咗呢個咁嘅procedure 呢，咁嘅消融術呢，咁發覺呢係可以令到個血壓會低翻嘅，低到嘅。咁就而近年2024年呢個歐洲心臟科學會呢，將呢個咁嘅技術呢就引入咗，就推薦類別 2B 啦，就係話當啲病人如果食咗藥都控制唔到呢，呢個係一個可以考慮嘅方法嚇。咁就令到佢呢可以多個方法呢可以控制到血壓。就唔使食咁多藥啦嚇。好啦，咁就邊啲人適用呢個手術呢？就簡單嚟講，就係啲頑固性高血壓嘅病人啦。頭先講啦，食幾隻藥都搞唔掂，都仲係好高，而又唔係緊張啦，唔係停，係即係佢自己咁高嘅話，咁呢就做咗呢個咁嘅手術呢，就可以
用一個手術方法令到佢咧就降低翻個血壓。咁就當然你話啊，手術療效點呢？咁手術研究咧就發覺咧，當佢做手術嘅時候咧，佢就未必會即刻會降得好多嘅。咁但係咧，佢慢慢1個月、3個月、1年就發覺咧，佢會降大概10至20度到啦。平均嚟講，咁就變咗咧，就同埋呢個效果咧可以 keep 住做一次，咁就 keep 住喺度，就唔使食藥咁樣停咗又高翻，停咗又高翻。咁就同埋亦都可以減少食藥嗰個嘅副作用嘅風險啦。咁就所以都幫助到啲有頑強高血壓嘅病人嘅。咁呢個呢就係個圖呢，就係個手術過程啦。咁通常做嘅時候呢，就喺大髀嗰啲血管度做個穿刺啦。咁就將個導管呢，就沿住個大髀血管大動脈上到去嗰個腎嗰度。係啦，即係沿住呢個大動脈啦，就上到去腎嗰度咧，就有兩個腎啊嘛，一左一右。咁咧就先勾住個血管，然後咧就將嗰個鋼絲咧就推入去嗰個腎嗰個血管度。咁你見嗰啲交感神經咧就圍住啲血管噶嘛。咁佢喺呢度咧就有幾個探頭咧，就係放啲熱力嘅。咁放熱力咧就將嗰啲活躍嗰啲神經線咧，嗰啲神經細胞咧就辣死佢。咁辣完，咁我就喺唔同位都會做啲咁嘅熱力嘅手術啦。咁做完一邊就做另一邊。咁做嘅時候大概我諗1個鐘頭到，唔算好耐嚇。咁就做完㗎，完成㗎啦。咁呢個就另一幅圖就見到佢嗰個探頭係點咯。咁佢有個探頭咧係有1、2、3、4個頭咧。就圍住個血管咁，因為佢係好似個蛇形咁樣嘅，蛇形咁啊捲住。咁佢一撳掣嘅時候咧，佢就會俾熱力辣咁啊辣到佢嗰啲細胞辣到佢唔喐為止啦。係啦，咁就做完之後咧就可以出院㗎啦。好啦，咁就係咁多啦。咁就大家有冇咩問題啊？請講。問得好好。咁咧就嗱呢個手術咧，即係要講翻俾你聽，因為佢係要係辣死嗰啲神經細胞嘛，所以有個唔好處咧，佢一定會係痛。咁我哋就驚啲病人痛得滯啦，所以咧通常我哋暫時而家都係用個全麻方法就安全啲。因為我哋發覺打嗰啲半麻啦，有陣時佢都覺得到。我哋要啲時間 check 晒你啲反應嗰啲嘢咧，咁佢要啲時間嘅，又要可能要駁呼吸機啊，因為你唔識唞氣啊嘛，佢駁晒呼吸機咁先嚟做嘅反而唔算好耐。因為對於我嚟講，因為我哋做慣嗰啲通波仔咧，咁呢個係一個相對簡單嘅手術嚟嘅嚇，咁所以就反而做嗰度完啦。多謝醫生，你啱啱解答嘅問題啊，其實我哋同一時間咧都有收到唔少嘅寫咗問題嘅問題，都想問你嘅，係啦，咁咧呢度咧就有個問題啦，咁就講到咧，係啦，咁就講到咧呢位會友啊，咁佢以前咧一直咧都有服用呢3隻藥物嘅，咁但係突然之間咧血壓又變低咗喎。我要先第一要證實咗呢個情況，同埋會唔會有時段嘅分別嘅，即係可能佢係朝頭早會低，晏晝會低，定全都低，咁呢個又係另一個我要揾出嚟嘅問題，咁所以要先 check 下佢究竟幾低啦，咩時段低，然後就話點解嚇。咁如果其他嘢都冇變嘅話，咁我當然另一個就係如果急嘅，我先喺個藥嗰度會調校個分量，解決咗眼前嘅問題先咯。反而眼前問題我唔係最擔心，嗰啲我哋好容易處理嘅。反而我驚其他有啲身體嘅變化我哋未知，而純粹就咁改咗血壓藥就算解決問題，呢個反而係唔想咯。咁所以似乎就係唔可以立亂自己就去決定加或者減。係啊，一定揾醫生，因為嗰個都好複雜㗎。係啊。明白。咁另外咧，呢度亦都有一條咧，就講到咧，就話夜晚嘅時候咧，心跳嘅血壓突然之間上升，令到佢瞓唔到喎，甚至乎可能要周圍走動啊，咁先至可以瞓到1-2個鐘喎。咁有冇咩方法可以令到佢冇咁容易失眠啊，或者解決呢一個血壓嘅問題？嗱，即係我覺得呢個有啲特別咯，因為
如果佢係某一個時段先嚟高咧，咁我真係會諗下即係佢未必係一般嘅繼發性、原發性，一般原發性嘅高血壓，可能有其他嘅繼發性嘅原因嘅高血壓啦。咁呢個我會諗起會唔會有一啲嘅荷爾蒙嘅問題啊？嚇，咁嗰啲我諗都係一樣啦。我先要睇下佢有咩嘅原因令佢係淨係夜晚先嚟高咯。咁當然你話純粹想瞓覺，我哋有好多藥可以幫到，但係呢個又係治標唔治本嚇，咁亦都唔想就咁俾啲安眠藥就算數咯嚇。咁呢個我諗真係要檢查清楚先嚇。可能就要揾翻醫生做一個全身呢個嘅身體檢查，係要去了解下點解淨係夜晚先血壓高啦，係係咪？咁另外咧，呢頭有條問題問得好好嘅，就係話佢服藥嘅時候咧，就會用茶啊、咖啡啊、奶類呢啲前後係咪都可以飲用嘅咧？定係我唔係喎，我要隔好耐之後先至可以食翻藥咧？定係點樣嘅咩時候可以咧？即係我會建議咧如果你即係食藥嘅時候就唔好一齊去食啦。咁前後又得唔得咧？咁呢個要睇翻唔同藥，可能嗰個需要都唔同嚇。咁呢個我諗比較上咧，就係如果佢安全起見嘅話，就可能同藥劑師嗰時睇翻唔同嘅藥咧，適合邊啲食物咯。即係通常就你隔遠啲就安全啲。係啦，咁咯，即係睇翻唔同嘅藥會做。即係唔同嘅藥嘅時間可能都唔一樣嘅，最好咧就係攞藥嘅時候問一問藥劑師要隔幾耐啦。咁佢亦都有問到啦，呢度有幾隻藥係咪全部都可以一齊服用嘅咧？會唔會有互相影響嘅問題咧？因為佢寫嗰陣時個藥咧，佢就冇講邊隻嘅嚇。咁我好 general 嗰啲就係冇問題嘅 general 啊，即係大概。咁但係當然你再個別唔同嘅藥咧就要小心。跟住我反而我會擔心就係頭先我講啦，有一啲嘅常用嘅藥咧可能會影響會令到佢血壓高翻嘅。咁呢個就要小心啦，因為嗰啲你未必咁容易知道嚇。咁佢有啲止痛藥啦，譬如最簡單，咁佢係會食完咧會令到中和翻，令佢血壓高翻嘅嚇。咁但係呢啲止痛藥經常會用得到噶嘛，明白。咁所以就要睇翻佢入邊有咩成分咯。可能佢平時有食開血壓藥啊、心血管藥啊咁嘅時候，但係佢有感冒喎，但係可唔可以一齊食咧？咁多數嗰啲如果就純係得感冒，一般應該冇問題嘅。明白。咁最後咧呢度咧仲有一個問題都問得好好嘅，咁佢就問到咩運動先至可以改善高血壓嘅問題咧？問得好。咁不過今日冇特別講啦，因為又係另一堂書。簡單嚟講，當然係帶氧運動啦。帶氧運動呢個係最經常我哋會講，因為運動都好多隻嚇。咁就一般人就係未必識分有乜分別嘅嚇。咁我當然太過學術，咁又好難咁講啦。唔通揾個儀器咁同你講咩？即係簡單嚟講咧，我哋係需要一啲咧，譬如話緩步跑啊、踩單車啊、游水嗰類運動。有啲就唔同，譬如有啲可能相對地係靜態少少嘅，咁嗰啲對血壓未必幫助會咁多咯嚇。我哋要有少少係，即係啲人講啦，你有少少攰嘅要，咁但係又唔等於你咧要係好攰喎，即係你唔好幻想有啲要跑到咩馬拉松嗰下都咁先收貨，咁又誇張啦就係，咪有啲咁人佢以為係咁㗎，但係又唔使，但係你半個鐘頭少少帶氧運動，有少少氣促，咁堅持到半個鐘頭，咁大概咁要每日都做到。咁就夠啦，咁但係都唔容易嘅，對好多人嚟講都唔容易嘅嚇。咁就所以下一個問題做邊類運動，其實又係另一堂書。點解呢？因為每個人嗰個習慣又唔同，佢合適佢運動都唔同。我有一個病人，佢本身又係高血壓，佢點解呢？因為佢肥到一個點呢，就係佢腳呢淨係行唔到，佢行好痛。咁所以呢，醫生同佢講佢咪照聽完，但係佢咪翻都做唔到。咁後尾諗個方法就係呢，佢就去游水。一游水佢就冇承擔咁大個重量，佢就可以游好耐喎。咁佢游完之後就血壓又低翻啦。咁我發覺啱啦，即係佢揾到一個適合佢嘅運動咯。咁所以都要睇翻本身嘅人，要揾翻適合佢嘅運動先得。係咪每個人其實都係試下唔同嘅帶氧運動，睇下邊一樣嘢但係好難令到你堅持得到咯。即係最理想都係有個醫生同佢做個評估，然後個係咪？咁呢個就係，但係我哋未必做到咯。你平時你喺公立醫院睇幾分鐘，邊度做到咁仔細啫？但係呢個係要嘅。咁但係呢個就係資源嘅問題咯。即係有冇辦法可以揾啲適合佢嘅運動而俾佢就可能跳舞都得㗎。咁但係呢個又要睇個跳舞量會點啊咁樣。即係呢啲可能有啲人話可能有啲趣味嘅，令佢可以吸引到佢可以堅持落去。
好，咁我哋就時間就差唔多啦，好多謝醫生你詳盡嘅解答啊，亦都好多謝咁多位踴躍嘅問題啊。唔經唔覺之間呢，咁我哋嘅講座呢就去到尾聲啦。希望咁多位朋友呢返到屋企記得準時食藥，測量自己嘅血壓啦。亦都希望你哋將今日學到嘅嘢可以帶俾屋企人啊，我哋一齊守護全家人嘅心血管健康。